做個住家男人 Day 7，我老婆唔係好食菜，但係好中意食蘑菇，所以今日試下整呢個蘑菇西班牙煲仔飯。我自己作佢個名。首先我哋焗脆啲菇，然後就開始煮個飯，煎香啲煙肉，然後加葱同蒜，炒幾分鐘就加飯、白酒、湯、豉油、麵豉，冚蓋焗10分鐘，開蓋再喺焗爐焗15分鐘，擺埋啲蘑菇同葱上去，咁就搞掂。你試下個菇啊，個菇有啲脆有啲腍。